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神我。咁呢，依個世界就係嗰個 TNT 世界啦。但係我今集呢，就唔係嚟教呢個 TNT 嘅呢個嘅大炮嘅，我呢，就主要教下呢個呢0.14更新咗啲咩。你哋都見到我上邊，如果你哋有留心睇嘅話呢，我上邊係更新咗0.14㗎啦。已經係最新出嘅0.14 Build 1，但係我拍嘅就係 Build 1，我唔知而家 Build 2定 Build 3啦。我已經好嘢，咁首先呢，就介紹下新增咗啲咩先啦。咁呢，就唔係就咁放個鐘嚟做嘅，你見到啦，我可以咁樣啦。咁呢，其實呢，就只係更新咗依個嘢啫，就只係更新咗依個物品先試爛。藍怪唔可以冰啊！咁呢，你見到啦，冰係可以啦。咁呢，更新咗呢個物品先試爛，但係我呢，就唔知係咪有啲筆啦。咁呢，個物品先試爛呢，有時呢，就冇咗個形狀嘅。咁我出一出個 game 應該會有翻㗎啦。等陣我入多次佢個 server。咁呢，你見到啦，其實呢，大部分呢個嘅 server 都係未授權呢一個嘅0.14，所以我冇得玩 Hypixel 啦。有時係咁嘅，就可惜未授權啊！翻嚟啦，就有翻呢個嘢啦。我打翻啦，就會有呢個啦。跟住你哋可以放任何嘢上去嘅，你可以咁樣調轉佢啦。咁呢，頭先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喺咁高跌落嚟呢，就彈翻上嚟啦。咁呢，我諗大家都估到係咩嚟啦？就係史萊姆方塊啦。咁有玩開電腦版嘅朋友都知道啦，史萊姆方塊係有彈性㗎啦。你喺好高跌落去，你都可以彈翻上嚟。你撳 Shift 掣呢，佢呢就會停㗎啦。咁呢，呢個0.14最大嘅功能呢，就係你見到啦，佢呢有晒所有 dropper 啊呢啲嘢，同埋呢，你見到佢可以着裝甲嘅。咁我一早着咗，我着皮裝。跟住呢，你見到啦，佢呢而家呢，甚至可以連呢啲南瓜頭啊都可以着到嘅。咁我唔着南瓜頭俾大家睇。Steve 啊，呢個頭啊，呢啲咩頭都着到噶啦，南瓜頭都着到噶啦。咁大家呢都見到啦，更新咗呢個巫婆之後呢，我呢就可以係整咗好多陷阱出嚟嘅。耶！哇，救命啊！我搞翻做無怪先。好，啲嘢冇晒耶。跟住呢，首先我就俾大家睇下啦。而家多咗依啲嘢啦，呢啲就係多咗出嚟嘅嘢啊。咁多咗依個嘅漏斗啦、投擲器啦、dropper 啦、發射器啦、紅石比較器啦，同埋紅石中斷器嘅，仲有好多啦。運輸礦車、漏斗礦車同埋呢個嘅 TNT 礦車。但係 TNT 礦車其實我係唔明要點用㗎，我係我唔明 TNT 礦車係點用。跟住仲有依個叫做呢個嘅唔知乜鬼嘢嚟，我放漏咗好多嘢。跟住係啦，就有好多嘢啦，動力路軌，總共係依個礦車啦，依個啦，同埋依個嘅。咁就有好多嘢啦。咁呢，首先就教咗大家點樣可以整到呢個投擲器。咁我一早放咗啲嘢入去，同埋呢，最後一個呢，我會講下箱最近都有啲更新啊，個箱都好快，大家呢就會好中意呢個箱。好啦，跟住我要嗱，依個呢，依個就係投擲器，依個就係 dropper。咁呢一個係跌笑口，一個係 O 嘴口嘅。咁我撳呢個掣呢，嗱，如果投擲器嘅話呢，就會射咗成支箭出嚟啦。但係呢，如果係 dropper 嘅話，就射咗一個嘅一支箭射咗一個嘅物品出嚟嘅，就唔會好似呢個發射器咁樣射咗成支箭出嚟啦。好，跟住
漏斗。嗱，見到啦，入邊冇嘢噶嘛，我放啲嘢入漏斗度，我放呢啲地圖入去，跟住咧啲漏斗就會將佢傳送過嚟啦。咁呢啲好基本嘅啫。咁咧仲新加咗呢個地圖啊，有呢個地圖啦，而家耶，我可以望住幅地圖周圍行啦。耶，有地圖啦。咁咧，大家應該見到啦，我間屋就喺前邊嘅，正。但係咧，原本咧就只係空白地圖嚟嘅啫，全部變晒地圖咯，跟我行咗咁耐。原本咧就係空白地圖，就係冇嘢嘅。但係咧，只要咧我咁樣唔知等佢幾耐咧，就好似變咗一個咁樣嘅地圖出嚟㗎啦。咁呢個地圖咧就要用9張紙起，我揾翻頭先喺邊度揾到啦，耶！我有地圖睇，正。好啦，跟住呢啲 TNT 礦車都可以開嘅。咁啊，我放呢啲成鬼都係咁啊。有好多地圖出咗嚟啊 ！Oh my god！ 其實呢個 TNT 礦車，哇！好啦，呢個 TNT 礦車將我啲嘢炸晒，有好多頭先都介紹晒呢堆嘢啫。咁咧呢個咧，呢個唔知乜鬼嘢嚟嘅，其實我都仲係好似嗰啲缸咁咧，就可以放啲水入去嘅。係啦，就俾你整藥水。咁咧，每次你攞一啲玻璃樽出嚟咧，裝水嘅時候佢都會少嘅。咁就用到冇晒咧，就咩㗎啦。跟住仲發射咗張地圖出嚟添。好奇怪啊！呢部分。咁咧，我就攞個攞唔到添，工作台出嚟。咁咧，你見到啦，地圖咧係冇得合嘅，因為我根本冇紙。地圖咧就視乎你睇下有幾大啦。你呢張地圖咧，你見到其實好細啲地圖，空白嘅地圖直情冇嘢添。地圖咧先有嘢嘅。係啦，我間屋喺依度，原來幾靚下嘅嗰間屋。好啦，我唔好攞個地圖出嚟啦。好，跟住到最後一樣啦。我哋咧喺創造模式都可以開到相嘅，所以咧我咧就將啲地圖啊呢堆嘢塞實佢先。好，跟住攞翻我張地圖出嚟，跟住咧就同大家講拜拜。第3人稱視角。好啦，我今次咧就用呢個骷髏，呢個凋零骷髏嘅頭，就同大家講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